OK，今日係1月28，係1月27嘅 Daily Recap。咁首先今日係有贏到嘅，最尾係有贏到嘅，不過係有啲錯出咗嚟嘅，係啦，有啲錯出咗嚟嘅。咁我哋講翻今日，今日其實一開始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呢，我 bias 係 bearish 嘅，但呢個 bias 好明顯係錯嘅，即係我自己都知錯噶啦，即係唔應該係 bearish 嘅，今日應該係 bullish 嘅，但係就係因為你睇翻嗱嗰陣時我諗嘅 process 就係話，你而家係喺 3 month 嘅value area high 啦，已經過咗啦。咁跟住，即係因為你睇翻 daily 嘅 profile 呢，呢一度係 3 month 嘅 point of control，啱啱穿咗3 month 嘅 value area high 呢個位，呢一度先在呢一度，啱啱尋日啱即係到咗啦，今日過咗啦，已經開始嘅時候，跟住我就會覺得佢穿完之後應該會跌一跌落去，掂翻個 3 month 嘅 point of control 先再上去嘅，所以今日會變咗 bearish 啊。咁但係其實睇翻呢一邊呢，其實就因為佢已經喺 point of control 度已經 store 咗好耐，store 一排啊幾日啦，已經起碼係因為喺 value area low 上嚟，跟住上咗嚟穿咗 point of control 落翻嚟嘅，已經落咗嚟再上嘅，其實已經係 test 咗呢個 point of control 嘅位，已經係佢哋已經啲 buyers 已經唔再同意呢個係 fair price 啦，佢哋想 push 個 price 去 higher 去 seek 個 new 嘅 balance 啊，咁所以佢唔會再落翻去咯，佢唔會再冇力跟住落翻去咯，我係 suppose 咁就係咯，呢個係第一樣嘢啦，跟住第二樣嘢就係成個 Asia London 都係呈現一個即係 Asia 起碼係 bullish 啦，跟住 London 就係一個 consolidation 啦。And then 佢 consolidation，但係即係 consolidation 之後第二個 session 應該係 manipulation 跟住 distribute 噶嘛。咁第一個 move 應該係 manipulation 嘅 move 嚟嘅，咁所以呢個第一個 move 嘅 bearish 嘅 move 其實唔應該入啦。呢個係第二啦。跟住第三就係其實佢呢一個 move 係好明顯就係佢而家喺上面 set 住 consolidation， 跟住 New York 就係佢 test 翻呢一個 3 month 嘅 previous area high 同埋 previous day 嘅 high， 佢 test 翻呢個位去做一個support， 再彈翻上去。咁其實呢一個位其實就唔應該已經做 short 噶啦，我第一個 short 係喺呢個價位做，其實已經唔啱噶啦，因為佢係 test 緊呢一個 area， 佢唔係諗住穿啊嘛，佢成個 trend 就係 bullish 啦，比起尋日個 opening price 係 higher 啦，佢就落嚟 test 翻尋日 consolidate 嘅位，跟住再 push higher。 OK， 就係咁，所以今日嘅 bias 其實係即係開始前係話係錯晒嘅，呢個位係 support 啦，穿咗啦，雖然咁，但係呢一個位係你睇 delta 十分係滿晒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位都可以轉係一個 support 咯。咁嗰陣時冇 mark 到啊，呢個位係又係 miss 咗。And then 仲有就係 free walk，佢雖然呢度穿咗，但係其實佢 lower band 呢度係有個 support 嘅。咁嗰陣時又係唔知點解要喺呢個位做一個 short 啦。佢明明 lower band， 你如果要做 short 嘅話，其實應該係等佢穿咗 retest 先再入咯。咁呢個位又係做急咗，係啦。咁 and then 就係呢個位好彩
落完去啦，上去啦，stop loss 咗啦，跟住再做，諗住再做多個 short 啦，但係唔成功咯。即係呢一度其實呢個 short 呢，話就話係 make sense 嘅，因為佢係 value area high 落翻去，但係 bias 根本就唔係 short 嘅，所以唔應該做嘅。咁人哋佢就係佢 reverse 咗，跟住 retracement 落嚟呢一個 low volume not 勁大反應，即刻彈翻上去，同埋你睇翻 footprint 15秒嘅 footprint， 其實呢一度係做咗個 absorption， 你見佢喺度咁耐，跟住 short 嘅 volume 嗱，大 volume 大 volume 大 volume， 跟住 buyers 係 keep 住 push，keep 住 push， 上面好大，上面 keep 住有 order， 然後 sellers 係細個，好明顯係細個 buyers 咯。Delta 都係啦，Delta 都係啦。嗱，呢度已經 flip 咗啦，跟住嗱 volume 係越嚟越上嘅，但係 Delta 都係跟住越嚟越靜嘅，冇乜點負過噶啦已經。係 OK， 咁係咯。咁就睇咗呢一個 candle， 因為呢個 candle 上面好多 selling 嘅 pressure 啦，咁唔諗住做，咁咪諗住睇埋後面嗰幾支 candle，咁發覺呢一度係 selling 係 buying pressure 十分之大，咁就係穿咗呢一個，諗住俾佢穿咗呢一個呢一度呢個 seller 嘅 area， 跟住佢落咗去點一點，再上翻去，咁就喺度 buy 咗啦。咁跟住唔係喎，呢個 suppose 要喺呢度 buy 咯，但係冇 buy 到，應該係話，因為呢個 stop loss 嚟嘅。咁呢度諗住 short 多次唔成功，跟住喺呢一度佢呢度 stop loss， 呢一度諗住 add 但係不成功，跟住喺度 stop loss， 跟住直接反手做個 long， 因為其實成樣嘢調轉嚟睇，其實佢就係非常之 long bias 咯，所以嗰陣時係就好果斷咁樣做咗個 long。咁係啦，咁本來 target 呢，我係 target 得高少少嘅，因為呢諗住食多啲，我係諗住 target。冇 target 位啊！冇記錯嘅話，好似係呢一度呢一個 consolidation 嘅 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位110蚊，跟住呢，但係呢，就唔好彩做唔到，即係第一個 trend 呢一度佢 consolidate 好耐啦，跟住我就唔敢 risk 太多，即係唔敢去搏呢一個 weekly high 嘅 retracement。weekly high 完之後 flip 翻落嚟，咁我唔敢 risk 啦，咁就擺一個 stop loss， 擺一個 stop 喺度啦，跟住就俾人 stop out 咗啦，跟住呢一支大棍都見到，就唔想，好彩冇 stay 喺度，因為呢支大棍其實幾恐怖嘅。咁 and then 呢度試下試下做一個 short 嘅，呢一度見到佢喺頂部呢一個位陪咗好耐，但係上唔到去啦，咁諗住做一個 retracement 嘅 trade 啦 ，and then break even 咗，咁跟住我見到佢喺呢一個 area 呢，本來係呢一波升，佢喺呢一個 low value area low 度就點一點，就彈翻上去點，跟住喺度 consolidate 啦，volume 係細咗嘅。跟住喺呢一支 candle volume 突然間大嘅喎，我見到buyer 好似有啲興趣想 push price higher 啦，咁就 buy 咗，跟住就打到呢一個15蚊 50% consistency 就完咗個 trade 啦，係啦，咁
咁如果唔係呢，就應該其實去到呢個位，你睇埋 cumulative volume delta 呢，到呢個位呢，佢咁樣 push 呢，其實我都會將個 stop loss 擺翻喺呢度噶咯。咁其實佢最尾個 TP 個位應該都差唔多，應該係擺喺度。係啦，OK。咁今日係有做錯嘢，今日bias後面分析錯咗噶，就佢成個 trend 向上嘅時候，唔應該次次都諗住佢係，除非佢係喺一個大嘅 consolidation 嘅 low fall value area low 啦，或者係佢去到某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啦，先會做一個 reversal 咯。如果唔係，其實佢一穿咗個 value area high 呢，就唔應該喺 value area high 上面做任何嘅 shorting 咯。應該要係喺佢穿咗 value area high，去翻 point of control 個70% area 嗰度，你見佢有個 retracement 上翻去，再落去嘅時候，先至做一個 short 會比較穩陣。如果唔係，其實今日係錯晒成樣嘢係。好，就咁好，咁我哋聽日再見，拜拜。